電影狂熱主持陳子斌。春嬌救志明咁啊，拍到第3集，未睇之前已經有個好大嘅疑問，就係話彭浩翔今次仲有啲咩好講咧，係嘛？咁啊，多年嚟我哋聽到嘅傳聞係話發哥啊、紅姑啊都並未有咧參演呢部戲嘅演出嘅，因為傳聞咧就話佢哋兩個咧會做啊張志明嘅爸爸同埋媽媽嘅。呢次戲裏邊咧，春嬌同志明咧都係依然都仲未結婚啦。咁啊，志明咧都依然都係嗰個咧長唔大嘅大細路。咁啊，會用咧95000咧買一嚿子宮嘅模型，又中意玩呢個 surf wheel 啦。咁啊，春嬌依然都係嗰個咧極之想喺感情生活咧找尋安全感嘅白毛女嘅。咁啊，今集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加入咗呢個金像獎嘅呢個最佳配角阿秦沛。咁啊，佢飾演咧春嬌嘅爸爸。但係我哋咧除咗睇到佢係一個好鹹濕嘅老男人之外，其實實在咧浪費咗呢位老戲骨嘅。同類型嘅角色，其實秦沛好似喺《桃姐》裏邊嘅嗰個撳鐘仔角色咧，都已經係令大家咧好有深刻嘅印象啦。咁而同春嬌嘅對手戲咧，亦都係唯一一場咧秦沛係有內心戲嘅發揮嘅。咁啊，但係亦都咧遠遠咧不及咧佢喺早前啊北京遇上西雅圖之不二情書嘅演出嘅。咁啊，至於大陸演員呢個蔣夢婕咧，飾演呢個志明嘅契媽，咁啊嚟香港咧暫住喺春嬌志明屋企。蔣夢婕所飾演嘅就係喺外國翻嚟嘅呢個特點 ABC， 咁啊性格豪放，咁啊但係同上一集有36啲事業線深不見底嘅呢個楊冪同呢個春嬌打對台爭志明咧，實在咧威脅力咧呢個蔣夢婕咧相差甚遠啦。而且向呢個春嬌志明所提出嘅呢個捐精嘅請求咧，亦都係咧實在咧揾氣嚟做嘅。咁啊，今集咧都有唔少呢個串星嘅，例如話林海峰啊、森美啊、歐鎧淳啊，但係咧始終都係唔及得上一集嘅串星咧出現所製造嘅效果。例如話鄭伊健啊、黃興平啊、黃曉明啊嚇，最記得就係鄭伊健有句好經典對白就係都唔好意思啊，我食咗你條菜。今次咧記得上集咧，連同咧春嬌嗰班密友嚟，好似 Brenda 林少霞啊，或者粗口爛舌嘅呢個腿張開小姐，上集都係各自各精彩。咁但係今集咧，只係令人覺得佢哋咧係好煩擾不堪嘅。尤其是咧，真係唔好攞阿 Raidas 嗰首傳說咁樣搞法啦，係咪亦都啊，其實好難接受咧。40歲嘅呢個余春嬌咧，會喺度咧懶 Q 咁唱呢個小雙俠嘅。咁可能今次真係就錢多一滯啦嚇。咁啊，同上集開頭一樣啦，都會有一啲同影片自然不同風格打頭陣嘅。今次咧用一隻類似金剛加呢個哥斯拉嘅怪獸角色，叫做壓剛。個氣氛咧都營造得幾驚慄同埋懸疑血腥嘅。咁之後亦都有另一場戲，就有個外星人嘅出現咁，但係其實即係呢個外星人出現，就對於呢個故事有咩貢獻呢？咁啊，似乎真係可能唔知係咪呢場戲係純粹俾彭浩翔玩CG 嘅啫。其實講翻上集呢個春嬌與志明，其實無疑咧呢個娛樂性係好豐富嘅。咁但係劇情咧其實咧就不足以支撐咧整部戲嘅。而尾後嗰1/3咧，春嬌志明究竟應否再續前緣呢？拖拖拉拉更加成為咧，我覺得係成部戲最弱嘅一環嘅。咁但係今集咧繼續攞呢一個 point 咧小題大做。咁平淡乏味嘅感情生活拖拖拉拉去支撐2個鐘，彭浩翔攞唔到新嘅觀點、新嘅角度，只係咧舊瓶新酒，繼續賣弄下小聰明同埋有味對白嘅啫。電影狂熱主持及撰稿陳子斌。